早晨，今日翻嚟練圖繼續，咁先開翻大少少 time frame 睇下發生咩事先，就係一個震盪啦。然之後而家有機會係突破下邊呢度，跟住繼續向上升，睇下有冇咁樣嘅走勢。不過而家呢個高位就有機會佢都係繼續跌嘅，不過都唔係太影響我哋短線操作。呢個係 MQ，by the way，MQ 嘅 playback 圖。咁就繼續開始。睇下前面呢個咩位嚟嘅先？前面呢個前頂嚟嘅。OK。呢個未必會做，因為前面亦都 sweep 咗個 liquidity，同埋而家我哋喺個高位嗰度，所以都唔會做呢個。睇下大圖又喺度咩位先？呢度 OK，佢仲有上面少少呢個空間有機會，但同時都有機會可能佢呢個 order play 呢一度，咁就所以再睇多一陣先。哇！呢個底好硬，咁都唔打穿。咁繼續升啦，咁啊睇下有冇機會買入。呢度終於都打咗呢個底。呢度雖然使個頂啦，我哋可以入嘅，即係可以係咁樣入。不過個 TP 位就有啲問水，因為最近嗰個位係呢度，即係大概呢啲位，都可以試下1:2。OK，咁佢呢度個錢已經大咗，咁上面都唔會再入啦，咁就反而留意翻睇下有冇機會喺下邊呢度買翻上去。
咁佢洗呢度洗咗個箱底啦，再洗埋呢一隻腳啦，有機會係可以買升，咁就擺呢度。咁就去翻頭先我哋嗰個頂呢度50% 嘅嗰個位 TP1。入唔到，冇辦法。咁同埋上面呢度咧都 sweep 咗呢個 liquidity， 可以掛50%。唔記得取消呢張單，因為其實應該唔入噶啦，佢下邊呢度已經 take 晒啲 liquidity， 因為呢度都 sweep 咗，所以呢個應該係唔會入嘅。咁就繼續升啦，去睇個勢都係。咁我再睇下前面有冇啲咩重要嘅位置可以俾佢 take 個 liquidity。冇，最近應該都係呢個嘅 order block，咁我哋繼續睇，冇乜特別可以做呢啲咁樣嘅事。佢呢度有一個上升嘅通道啦，打破完之後落翻嚟。靚啊呢個 ，show 咗 liquidity。OK。因為其實我睇最保守嘅 TP 就係呢度，呢個 imbalance 即係咁上下呢啲位，咁又一比，其實睇呢度，差唔多，咁樣啦。可以分住嘅，即係可以分呢度食啲，跟住再前頂再食啲。不過我就通常一嘢食晒就算，唔等咁多。撳得太快啲，呢度又係一個好靚入市位咯，50%，補翻啦，當有啦，就睇到前頂1比1又唔係好抵食，咁就睇下橫行1比1，橫行1比1，咁上下啦。去唔喺度咧？食咗嘅呢度當，我會走咯。即係如果實際操作嘅，我呢度會走。即係佢縮針落嚟嘅，我會走，因為佢前面呢度都識有個雙頂喺度嘛。咁佢就呢個係 liquidity sweep，咁所以基本上佢一收我就會走，佢穿唔到上去嘅話。咁跟住然之後，我哋可以做嘅就係呢度掛個50% 食落去。不過咧，逆勢，所以都唔做。OK，呢個差唔多可以有啦。呢度 sweep 洗埋呢個 order block，佢有冇洗到咧？冇喎，佢呢個平底嚟嘅，咁就唔入住。
可以啦。咁佢呢度洗完之後，拉個50%。咁啊，TP 有啲尷尬，TP 全頂1:1，全嗯，如果得1:1嘅話，嗯，實際操作應該就唔會入。因為我哋係睇最保守個 TP，我哋做即係而家係只會睇最保守。如果佢係比較保守嗰個 TP 個距離唔夠，其實都好就唔會入啦。呢度都係一個雙底，不過呢個就唔似係一個使錢啦。咁跟住使呢度嘅錢啦，又再 create 咗個新嘅雙底啦。呢度冇事，因為佢呢度使咁多底，不過佢冇機會俾我入。咁呢度 imbalance 咯，其實佢要嘅 TP 應該到咗，即係如果呢個買上去 TP 到咗，咁我再睇下隔離呢度，我哋原來已經進入咗呢個買跌嘅 order block。OK，咁呢度出現咗呢個想要嘅 set up 啦，直接試下入啦，呢個就會，因為即係其實掛咗個0.5，其實佢已經到咗啦，你去拉落啲都到咗啦，咁就 TP 係最近就係呢度1:1咁上下。好可惜呢個就輸咗，因為逆勢嘛，逆勢都合理。咁佢呢度 sweep 埋呢個咧，咁其實可以入啦。呢度0.5，哇！呢個雙頂喎，都危險。果然係危險，呢個冇辦法啦，輸咗呢個。呢個收埋啲，阻住咯。再睇下先呢度。咁佢咧使咗呢個order block 嘅頂，咁就睇下佢有冇啲反轉嘅跡象。呢個都係。
呢一個可以入啦，咁樣。咁就最保守50% 嘅呢度1:1.3都還好啦。TP1喺度，跟住 TP2就着腳睇上去咯。不過我就通常一嘢食晒1:1都 OK。跟住呢度都有個 sweep 啦，不過下邊呢度都冇位可以 TP 啊，最近嘅呢度都已經呢個 imbalance 都已經俾人剔咗啦，咁所以都唔會入啦呢個。跟住再上一個就係呢度啦，呢個 liquidity。跟你做咯，一夜爆落嚟啊！因為其實都 make sense，因為你到咗呢個 order block，跟然之後你洗咗個頂，啲人指示就應該係有一波衝落嚟嘅，都非常合理。咁我要做嘅咧，首先咧就係睇下左邊呢度仲有冇啲咩 liquidity 未俾人剔。呢度個咁。呢個都有機會係一個潛在嘅位，咁啊睇下有冇啲洗錢動作。暫時未睇到。check 咗呢度啦，有反應。咁呢度咧有個哇，呢度放大三底洗完之後就上。如果要入嘅話咧，好危險啊呢個，因為佢前面 TP 位已經到晒，所以都唔會入。OK， 洗咗，然之後呢度有一個。好 tap 到落嚟啦，有冇啲反應咧？OK， 洗埋呢個雙帶，咁呢下咧可以入啦，入完之後有機會頂入咗，但係咧有機會我哋個 TPA adjust 下，唔應該睇頂，應該就係前頂先第一步。呢個 TP 位 set 得唔係幾好，咁啊呢度啦，掂到呢個 order block，咁但係而家未有機會入得住啊。其實呢度有一個可以入嘅機會噃，唔緊要。
呢個一個好耐前嘅掛盤，試下如果入咗會有啲咩？直接打呢啲市就真係完全冇得入啦，直衝落去，咁就睇下前邊有冇啲咩。冇乜有參考，暫時得個睇字。呢度使咗，但係都冇機會俾我入啦。呢度使咗錢。誒，呢度咧其實可以入一個嘅，不過 miss 咗。好靚，唔俾我入，冇機會。誒，有啦，終於等到一個機會。OK，呢個就係洗完前嘅拉個50%落去，前頂又得，呢度imbalance又得，冇所謂。但係 TP 已經到咗，冇 TP 位，所以唔入。使咗呢個錢，呢邊仲有冇啲咩？哇！呢個超級靚啊！唔知有冇得入啦，咁就最短係呢個 TP 2呢度，係冇得入嘅，爭少少，係爭少少，一當入咗先啦，咁就 TP 呢度，應該係爭1點呢度，0.25點。
呢度呢個 order block 死咗，但係佢可以入一入，同埋佢洗埋前面呢個頂，即係洗呢個頂，再洗埋呢個嘅 50%。TP 一呢度就係呢個平底，TP 二就係呢個50%。OK。呢啲咧最好玩，使咗錢，跟住就個 liquidity 喺呢度。哇！呢個正，入到嘅話，不過 TP 都已經到咗啦，有機會。唉，就係爭啲跌入唔到呢個，冇辦法。一個禁區，呢度仲有多一個，兩個。未有 set up。tap 咗呢度 ，OK，咁就可以50%或者呢個一個 imbalance 嗰度入都得。可惜。今日呢個練習就差唔多啦，統計一下成績先。-1加1.6加1.88。1.37，1.57，呢個有冇入到啊？呢個有㗎係嘛？1.13。呢個係輸1注1，呢個都係0打和，係嘛？應該差唔多。哦，呢度開始我唔記得咗添。啊係呢度開始，咁即係一共5個 R。OK，都唔錯。咁完成今日呢個練習。